大家好，我係 KK。我喺身心靈呢個行業咧，大約服務咗10年左右啦。咁我好細個咧就跟住家人移民咗去外國。咁雖然移民咗去外國咧，但係我嘅心一直咧都好掛住呢個出世成長嘅地方。咁啊，我喺外國一路讀書一路長大啦。然後去到2010年左右啦，咁我嘅仔仔就出世。咁我當時帶我仔仔翻嚟香港，咁啊旅遊探親戚啦。一翻到嚟之後呢，就更加連結咗我同香港呢個地方嘅感情。咁我翻到去之後，我成日都諗住，跟住我當時就作咗個好大膽嘅決定。咁我就放低喺外國所有嘅事業啊，所有嘅家人，我就自己一個人翻嚟。當我毅然我決定放低喺外國嘅一切嘅時候呢，我就選擇翻嚟闖一闖咯。我好記得喺我離開屋企嗰日呢，我同我爸爸講，我好感恩你，我由細到大都有你嘅支持保護，但係我冇真係成長過，我想去自己走走我自己嘅路，想跑跑我嘅人生。咁我爸爸當時就同我講一句，其實我一直都好驕傲於你嘅。咁我諗住我翻咗嚟香港啦，喺呢度我留低咗4個月，我去揾我工作，去開展我喺呢度嘅新嘅生命。點知突然間有一日呢，我就聽到。點知突然間有一日咧，我就收到我屋企人嘅電話，佢話啊，你爸爸唔係好舒服喎，不如你翻嚟睇睇佢啦。咁我感覺到事態嚴重，咁我就翻去睇睇佢啦。點不知翻到去嘅時候，我帶佢醫檢查，當時醫生已經話係癌症末期，冇得救啦。嗰日我晴天霹靂，我點解會犯咗個咁樣嘅錯誤呢？我爸爸係咪因為我令到佢好擔心，所以佢令到佢有一個咁樣嘅病呢？咁我記得嗰日我坐喺醫院門口大喊。咁始終路都要行落去㗎啦。我同爸爸商量之後，我就決定帶佢翻去香港醫病，希望去揾咗個最後嘅機會。咁翻到嚟之後呢，我哋喺呢度努力咗10個月，最後爸爸好安詳咁喺香港過咗身。咁雖然我爸爸過咗身，但係我哋已經舉家回流。我帶埋我太太，我2個小朋友翻到嚟，我已經唔想再翻去啦。我覺得我已經冇力再翻去，咁我喺度生活啦。但係我喺度生活嘅時候，我發現咗原來我自己入邊開始不斷喺度自己責備自己。我一直都唔覺得，我以為我好堅強，我以為我好勇敢，但係我開始留意到我嘅小朋友好驚我，佢覺得呢個爸爸唔同咗啊！佢覺得爸爸點解你好似好有壓力，佢好似好憂鬱，好似好暴躁咁樣呢？咁我就開始覺得，我咁樣我唔 OK，我一定要去處理好自己，我唔想令到2個小朋友有一個咁情緒波動嘅爸爸。我就開始去上唔同嘅課程啦。點不知上下之後呢，我發現呢，我係好中意喺呢方面工作，然後慢慢去開始學喺呢方面嘅工作，然後我開始有自己嘅範疇啦，我會開始去研究一啲關於喺身心靈入邊療癒自己同埋去支持其他人嘅方向。跟住我就開始我有我嘅手碟工作啦，我有關於個家族嘅療癒啦，同埋點樣一齊去支持其他人喺生命入邊用實修去將自己內心最寶貴力量去活現出嚟，去創造屬於自己生命嘅價值，去走上自己屬於自己獨一無二嘅命運啊！